啱啱拜完山，咁有啲友仔啊成日問我噶啦，師傅啊，其實喺墓前邊咧，我見啲有啲人山墳咧會有啲獅子啊，一對獅子喺度，咁有啲就冇嘅。咁究竟咧，其實係墓前面需唔需要真係話安對獅子？咁究竟呢啲獅子究竟有啲咩作用嘅咧？嗱，首先講啦，宅就有分陰陽嘅，即係有啲住人嘅屋企啦，同埋一啲唔係住人嘅屋企嘅，咁啊叫陰陽宅啦。咁咧，所以就話喺我哋傳統上咧，如果門口放呢啲咁嘅獅子嚟講咧，都有一段好頗長嘅歷史噶啦。咁啊，究竟乜嘢人會放獅子咧？大家留意翻以前啲我哋叫做歷史上傳落嚟咧，通常有啲官宦嘅世家啦，做官噶啦，皇親貴胄啦，即係同皇親國戚嘅人啦，又或者係啲衙門啊，即係公務上嘅宅啊，即係譬如可能衙門啦，咁門口會有呢啲所謂嘅獅子會擺放。咁通常以前啲人咧見到呢啲門口有呢啲咁嘅獅子嘅咧，佢第一眼就會認出咧呢啲人究竟佢入邊係啲乜嘢人㗎。咁所以咧以前又係我哋作用咁大嘅。咁當然就話咁佢擺出嚟，除咗一個咩意思咧，係亦都想話俾人哋聽咧，其實咧我係幾咁威啦。咁所以咧啲人就梗係希望自己屋企擺咧。咁但係你唔係官，又唔係啲皇親國戚，亦都唔係啲公務嘅嘢啦。咁通常呢啲唔俾擺㗎，擺就犯法㗎。咁所以咧呢種嘢咧，我哋就會有一種傳統嘅方式，就跟住咧就會傳咗去一啲我哋叫做陰宅嗰度。咁你擺咗落去喺風水上嚟講咧，咩影響咧？其實的確咧係可以增加本身個官威嘅，即係譬如你見到你咧擺咗之後咧，咁可以咧增加嗰個威嚴。咁當然就話有啲人就後期我嚟做咩？就可能我嚟鎮宅化煞佢用嘅，即係話原來擺隻獅子，如果前面宅前面咧有啲煞，譬如話犯咗怒沖啊，犯咗一啲嘢嘅話咧，佢會令到咧嗰個氣咧有啲唔好嘅氣場會入咗個屋嘅正門。咁所以只要門口擺對獅子嘅話咧，佢就會發揮佢嘅功效咧，就會化咗呢啲咁嘅煞氣咧而入屋啊。咁所以令到咧我哋嘅氣入到嚟就會純啲。咁我哋叫化煞為用啊。咁所以咧呢種一路都喺風水上咧有咁嘅説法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如果喺陰宅裏邊咧見呢啲咁嘅獅子咧，佢就冇話我哋叫做話好似擺到陽宅咁大嘅，佢細細隻。咁呢啲其實有咩唔同咧？咁其實陰宅上咧，其實會唔會有機會出現啲咁嘅煞咧？其實都會有機會嘅。譬如話，如果我哋見呢啲山啦，咁如果見到有啲山，佢如果係失圓嘅話，譬如我哋以一啲我哋尖形嘅山，我哋叫廉貞嘅山。其實廉貞嘅山咧喺我哋眼裏邊咧，有時會覺得係煞佢會比較重啲，個火會比較重啲。咁所以咧有啲師傅如果咁啱對前面嘅廉貞山，我又都會收呢種嘅廉貞山嚟收我嘅氣場，因為佢比較勁光猛啲。咁有啲師傅就會建議下試下前面擺對石獅子咧去鎮住佢啦。咁呢種嘅做法咧，我都無可厚非。咁當然就話如果前面見到怒沖啊，見到啲水瀉得好緊要啊，你擺呢啲係冇用嘅，因為咧如果前面係有煞嘅位置咧，我哋係唔會選用呢啲地方做陰宅嘅。嗱，陽宅都有機會可能，但係陰宅係絕對唔會。咁所以就咧，除非前面犯咗一啲嘅小煞，即係譬如我前面嗰度遠少少有棵樹喺前面頂住咗，我又唔斬得棵樹，但係呢個位咧我又覺得幾好嘅喎，各方面嘅風水啊，各方面都好靚嘅，好齊備嘅，我又用。咁但係我又覺得嗰度硬硬，你的確可以放啲咧去震一震呢啲所謂嘅小煞咧，係無可厚非嘅。有一樣嘢想同大家講翻就話咧，呢啲咁嘅獅子咧，我成日覺得就話佢有兩種嘅形態嘅，一種嘅形態咧，佢就係我哋叫直嘅獅子嘅直向，個頭係直向嘅。咁另一種咧，佢就即係我哋叫打直放啲咧，個頭會擰歪咗㗎。呢兩種嘅獅子咧，如果係從我哋所認知嘅角度裏邊咧，其實有分別嘅。原來直望嘅獅子咧，以前嘅做法咧，只係皇親國戚嘅人，佢先至可以放呢一種嘅獅子㗎。咁如果我哋另歪咗個獅子咧，即係話非皇親國戚，但係官達二品以上嘅人咧，嗰個墳墓先至可以裝呢啲咁嘅獅子喎。哇，咁犀利㗎！咁所以就係咧，以前啲人好趨之若鶩。哇，見到呢啲咁嘅有另歪嘅獅子喺個墳前面，就覺得佢認為咧呢個人佢個後人咧，或者佢當時嗰啲人咧，全部都係達官貴人。咁但係有啲嘢大家諗錯咗，其實原來咧呢啲嘢咧喺以前我哋做法好常見就係咧，原來一個人死咗之後咧係可以買官職嘅嚇，大家可能未聽過。譬如假設我阿爺嘅過咗身，
但我屋企好有錢喎，但我屋企人唔係做官嘅。原來死咗之後咧，可以為阿爺個名去買個官之後咧，佢官銜達到某一個有一個職位嘅話咧，就可以屋企安即係喺個屋企嘅山墳嗰度咧，喺佢嘅山墳度咧，係添置呢啲咁嘅獅子咧，擰歪個頭嘅話咧，係亦都可以增加本身嗰個墳墓嗰種嘅官威。咁所以以前我哋咧行山會見到呢啲好古蹟嘅古墳嘅話咧，我都會特別欣賞嘅話咧，佢唔係有錢咧，一定係做大官嘅。咁所以咧呢種嘅做法，咁你話化煞嚟講咧，的確係有呢咁嘅作用，但係而家嚟講咧，就相對人咧，即係對呢方面嘅認知相對比較少啲啦。因為咧，始終我成日覺得就一個山墳墳墓裏邊咧，如果放太多啲外置嘅嘢，譬如獅子好啦，或者其他古靈精怪咧，佢哋會爛嘅。即係而家你知現今嗰啲叫做石材又好啦，或者工藝都好啦，佢哋未必一定好原石嘅材料㗎。如果放咗落會裂咗啦、爛咗啦，佢一定會有啲唔好嘅反應出現，即係會令到嗰個後人唔好。咁所以咧，我一般都會建議就話，倒不如就唔好放啦，揀一個靚嘅位，唔好犯煞嘅咧，根本就完全唔需要放呢啲所謂嘅石之子。不過近年亦都好多人會放一啲咩咧，大笨象又有啦。貔貅又有啦，麒麟又有啦，我師傅放呢啲得唔得㗎？咁甚至乎有啲人話喂，放啲馬，放啲其他古靈精怪嘢都有㗎。咁呢啲叫歲獸。咁以前其實傳統落嚟都會有呢啲咁嘅做法，而只不過就係究竟嗰個放嗰個歲獸嗰個作用係咩咯？譬如有啲人話喂，放大笨象佢個鼻咧會吸水喎，會吸財喎，咁樣係咪真係有個作用咧？我覺得唔係完全冇嘅，因為唔能夠話抹殺晒呢啲咁所有嘅功能，只不過就係大家覺得有咁嘅需要去放一啲有機會會爛嘅嘢落去啦啊！你話放隻獅子係吸財，係咪真係令到佢真係會潛會吸財呢？我覺得作用唔係話認真咁大啦。咁大家放唔放就自己諗啦。